Hello YouTube 我係 Angus，咁今日我哋要嚟做咩呢？冇錯，我又買咗一袋嘢翻嚟。咁樣大家都知道呢一個係一間咩商店嚟噶，就係賣相機噶啦，主要都係。咁樣冇錯，我又買咗相機啦，哈哈。咁今次我哋買嘅相機係 Sony 嘅 A72。咁樣部相機頭先介紹，我哋攞晒啲嘢出嚟先啦。相機帶啦，跟住兩個 filter 啦。冇錯啊，見到 filter 咧就即係我又買咗鏡頭啦。跟住部相機嘅嗰一個嘅眼罩啦，跟住一支擦 kit 嘅 kit lens 啦，咁呢個我哋都係放開佢先。然之後呢，咁冇嘢啦，剩低最後一支鏡頭啦。咁樣我哋講咗呢一部相機先啦。咁呢一部相機係一部 Sony 嘅A72啦。佢即係點解我唔買 A73 呢，而買 A72 做二手呢？因為 A73 貴，我冇錢買呢一部，先只係4000幾蚊啫。咁樣大家都知道二手係唔包鏡頭噶啦，除非你自己再配多一支啦。咁你見到我都會配多咗一支嘅 kit lens 啊。咁樣我哋而家介紹咗佢先。咁冇錯啦，呢啲 kit lens 係有 hook 嘅，因為 Sony 買鏡又好啊，買咩都好啦，佢都係俾埋個 hook 你，咁樣就最好啦，唔使自己配。呢一支鏡頭呢係28-70嘅鏡頭嚟嘅。咁樣係唔係一支恒定光圈嚟啊？係一支F3.5 至到5.6噶啦。我哋裝埋個 filter 先，因為個 filter 喺度啦，係今次呢一個 filter 就買咗個 Hoya 嘅 filter 啦，55mm 嘅。可能有啲人就話：點解買 Hoya 呢？唔係就嚟執笠噶啦咩？或者佢已經唔再，其實佢真係唔會再做 filter 呢一行啦。咁因為我就覺得呢支鏡就唔係好貴啫，就唔需要配啲咁貴嘅 filter 啦，所以我就配咗一個平平地。咁呢個 filter 只係80幾蚊嘅啫。咁我哋而家裝埋佢先。咁新鏡正常嚟講係冇塵嘅，冇錯啦。裝完佢之後呢，咁呢個盒又可以抌噶啦。係啦，咁呢支鏡我就唔會咁快裝落去個 body 度先啦，因為我哋仲有另外一支啊嘛。呢支鏡我哋停陣先介紹，因為我哋要換埋個眼罩先，觀景器個眼罩，因為佢呢個眼罩呢係上一手留低噶啦，而我唔中意佢啲眼罩係因為佢唔係原廠啦。佢仲要係硬嘅，唔係腍嘅，咁呢個我都唔要噶啦。咁我就直接就上咗 Sony 嘅官網度買咗一個佢原廠嘅眼罩啦，100蚊，好貴，都係100蚊。其實係咪有一個定價喺度係100蚊嘅呢？因為我上次即係有人睇過我上次嗰部6D 都係啦，我配個 JAC 嘅眼罩又係100蚊啦。OK， 所以我就覺得係一樣嘅定價。咁樣係啊，部機又劈埋一邊先啦。咁我哋介紹埋呢支鏡頭先，咁我哋擦咗遮光擦佢。咁呢一支鏡頭呢，就係24-70 f4。咁呢一支就係恒定光圈嚟噶啦，咁蔡司鏡嚟嘅。咁樣可能就有人問，點解你買咗呢支蔡司鏡，仲要買多支 kit lens 呢？因為係分開兩日唔同買嘅。我就買咗支 kit lens 之後就覺得，原來唔係恒定光圈嚟嘅喎。咁啊，因為大家都知道我一直都有支紅圈嘅啦，咁我就攞咗支紅圈去賣，然之後買咗支蔡司鏡，因為基本上係賣晒我嗰啲 Canon 嘅鏡頭啊，同埋部6D 啊。咁6D 就買咗俾我阿哥啦，因為佢話唔係咁想用無反。咁樣好啊，我哋都唔嚟啦。我哋整埋呢一個 HNY 嘅鏡頭落去支蔡司鏡度先。我今次就買咗呢一個 HNY 嘅 filter 啦，因為我就覺得 HNY 咧就比較新啲，多人用啲，所以就買。同埋佢有好多認證呢，佢個好多認證呢，佢都係嗰個即係個鏡片嘅透色度啦，就都整得好好嘅。咁樣又係啦，我哋打開咗佢先。咁樣正常嚟講都冇咩塵嘅，因為啱啱先咩完，先噴完塵。
OK， 好，跟住呢個盒又係掟埋佢喺耳邊先啦。然之後我哋就嚟到我哋呢個神聖嘅時刻啦，就係將個鏡頭駁落部相機度啦。咁我哋開晒佢先啦。開。OK， 咁樣就係一支有靚鏡頭、有靚嘅 body。咁樣同埋有條 Sony 原裝嘅相機帶啦。咁呢一條我係會用㗎，我係唔會好似部6D咁樣買條 P Design 嘅相機帶，因為我覺得 Sony 嘅相機帶佢係設計得好靚，特別佢個 Alpha 7嗰個字眼。咁樣好啦，我哋插翻張卡落去先。好，睇下有冇電。有粒電喺度，咁我哋開機試試佢啦。好，等下喺度拍一拍俾大家睇下啦。冇錯啦，嗱，而家呢一部呢就係 Sony 拍出嚟嘅片啦。咁我覺得幾好嘅，咁後面呢個我阿哥嚟嘅，咁佢就幫我對焦緊啦。冇錯，呢部係6D 嚟嘅 ，OK。咁我哋cut機先，因為唔係好多電。冇錯啦，咁樣可能你哋如果想知道更多我呢一部相機嘅資料啦，因為我啱啱入手唔係好熟悉佢啦，所以我就唔講咁多嘢先啦。我到時用熟咗佢，再同大家介紹啦。咁係啦，我仲有部 Canon 嘅 M50喺度嘅，但係遲啲先再介紹啦。咁我下一條片應該係呢一部 Sony 嘅 A72 咧 VS 部 Canon 嘅 M50嘅，咁樣就大家就敬請期待啦。咁樣如果大家想知道我平時係用咩拍片嘅話呢，即係拍 vlog 啊或者出街嗰啲呢，咁樣我都會介紹一下先啦。咁樣好啦，咁今條片呢，即係今條片係一個好簡短嘅一條片啦，即係介紹我呢排買咗啲咩啊，使咗幾多錢啊。入坑咗幾多啊？轉咗會，轉咗去邊啊？咁啦 ，OK。咁今條片又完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有咩意見喺下面留言講啊！大家就記得撳翻個鐘仔同埋撳翻個 lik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